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咧今日其實係開箱片嚟嘅一條，咁咧就係一隻我由應該9月尾就訂咗，跟住咧佢就要人手做嘅一隻公仔嚟嘅。咁佢就係Chucky 咧，一套外國嘅恐怖片啦嚇。咁好耐嘅呢套恐怖片。咁我就見到咧佢嗰個網站咧就有一個有一個嘅 cereal box 就係佢第一集咧 Andy 攞出嚟倒嗰個盒啦，我買埋，因為我見佢喺比 eBay 啊或者其他嘅網站係平嘅，咁所以就買埋翻啦。佢有幾個唔同嘅型號揀嘅，呢個係 Plush Body A 嚟嘅，咁佢係隻眼唔同嘅啫，其實就係咁。總之我訂呢個咧就係佢冇一個架喺入邊，就佢唔可以企起身嘅，佢就係一隻公仔咁樣，係啦，所以就 Plush Body。咁就係啦，我隔離咧就有一隻就係 NECA 做嘅，就係一隻 Bride of Chucky， 佢應該係第4集嘅時候咧就出嗰一隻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就開箱。咁佢個盒嘅 logo 咧就係佢嗰間公司啦，佢外國一間公司嚟嘅，就係佢人手做嘅，佢寫住 Man-Made 咁樣啦。咁跟住另外呢個咧就係佢個型號啦，同埋我買嗰個 cereal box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開咗佢出嚟先啦，都重喎其實，擺住喺度先。咁佢個 cereal box 啦就係咁嘅，係啦。咁咧我就拆咗佢個 cereal box 出嚟啦。咁其實就係一塊紙咯，15蚊 USD。已經係最平啊！我見到最平啊，有啲係講緊好多網站係300幾蚊港紙先有，但係佢呢個就15蚊 USD。我覺得佢應該係啲原廠價定係點樣，因為應該冇我唔知點解會平咁多。咁要自己砌嘅佢個 box，就係第一集咧 Andy 攞住佢，跟住去倒出嚟去食早餐嗰一幕嘅嗰盒嘢嚟。好啦，咁而家就到佢個主體啦，咁就睇一睇啦，因為我唔知係咩情況，但係重重地嘅，咁開咗佢先。哦，咁原來咧呢一層入邊仲有一層啊！我見到件衫，哇，幾好喎！佢個頭幫我包起咗喎，仲要以防撞損，因為佢係人手做啦，我唔知啦。佢應該塊面係好容易界損嗰啲。佢呢一度咧摸落去係入邊唔係嗰種好 cheap 嗰種物料咯，因為之前 Trick or Treat Studio 係攞幾嚿發泡膠咁樣擺入去，呢一個係真係有嗰種感覺喺度，同埋對鞋係重咯，真係重咯對鞋。跟住佢有個3 box 咯，而家冇電，送俾我嘅應該，我冇買到嘅呢一張嘢。佢要額外買嘅，呢張好似係10蚊定15蚊嘅，又係美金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已經拆咗佢隻嘢出嚟啦。咁咧佢係有個3 box 啦，咁其實就係放我擺呢一個位，跟住可以撳掣。發覺佢咧佢唔係膠嚟嘅，佢係用我估應該係類似陶瓷嗰啲嘢咧去做嘅，兩隻手啦，同埋對鞋啦，跟住成個樣啦，成個頭啦，都係咁樣去craft 咗出嚟咯。咁同埋啲頭髮咧，佢係好過Trick or Treat Studio 又好 NECA 都好，佢係好過晒。同埋好過其他嗰啲製造商，咁係咯。咁佢個鞋就條鞋帶係真係鞋帶嚟嘅。咁跟住另外就係我買咗一個咁嘅 cereal box 啦，同埋佢送咗一條口水肩俾我嘅呢條口水肩。咁就係喺出邊買好貴嘅，咁佢就應該可能見我買咗2樣嘢，佢就送一件俾我。好，咁講翻啦，咁其實就我唔識點樣接佢呢一個盒嘅，其實。
即係佢個底嗰個位咧，我唔識點接，咁我聯絡咗佢話聽日教我喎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啦，暫時咁多隻咧，我覺得佢係做得最好嘅。咁啊，佢真係用人手去做嘅，我見到係，同埋佢嗰啲即係佢係自己雕嘅，佢有啲位置咧。呢個咧隻眼都係咧佢自己吸落去，好似咧就係戲入邊咁樣做。咁啊係咯，我覺得呢一隻嘢係好滿意嘅。佢千幾蚊嘅就呢一隻嘢係值得嘅，出外出嗰啲就算啦，嗰啲就唔係好值啊，我覺得。因為佢即係入邊係淨係得一個發泡膠咁嘅嘢，跟住俾支支架你就話佢可以企起身咁樣。咁同埋佢出外出嗰個，即係佢有出一隻 brush body 嘅，但係佢嗰個係成嚿膠嚟嘅，跟住同埋佢啲頭髮全部嗰啲咧，佢係冇幫你做好佢嘅，即係佢要即係好多人都係買完翻嚟發覺唔掂，跟住佢要自己再剪啊，自己修剪咁樣，自己噴翻啲油上去咁樣。咁我覺得呢一隻啦最好啦，跟住就係 NECA 嗰隻 Bride of Chucky 1:1嗰隻，咁嗰一隻係好嘅。但係佢都未夠呢一隻好，因為佢呢一隻咧，佢直情連啲頭髮嗰啲嘢咧，即係佢全部都係做到即係好好嘅。即係你 Nika 啊，或者係出外出嗰啲，佢嗰啲頭髮會甩嘅。咁佢甩啦，跟住仲要係佢會打棘啊，同埋你買完翻嚟之後咧，你一開你就知道咩事嘅。佢係冇幫你去做好佢嘅。咁佢呢一個咧，佢係幫你整好晒之餘咧，佢仲好似噴咗啲髮，我唔識講，佢可能一啲定型劑咁嘅嘢，但係佢啲定型劑又唔係話一噴完之後定晒型，即係我可以 move 到佢嗰個嘅形狀咯，即係我可以整到我自己想要佢個頭髮嘅形狀咁樣嘅。咁同埋佢啲頭髮咧就係好多，真係好多，佢真係入邊咧，我係見到係有塊，佢類似係一個假髮咁嘅嘢吸咗落去個頭度咁樣，咁係我覺得係做得好好嘅，即係佢呢一樣嘢。咁同埋就佢所有嘅象真度啊，各樣嘢呢一個面額啊嗰啲全部都做到好好，但係其他嗰啲係即係出外出又好，啲卡又好，係冇呢一啲嘅嘢咯，係啦。咁我覺得佢係做得好好嘅呢一個，同埋成個都係即係唔係膠嚟嘅。我覺得係陶瓷咯，呢一個係。